你講今日帶我去邊啊？冇，我企喺呢個花園咁靚嘅地方，你以為公園咩？錯，呢度係位於我哋一個項目叫澳豐天意啦。咁呢個屬於係我哋一個火炬區博愛7路嘅主幹道項目。呢個係屬於澳門開發商嘅單位，冇負債嘅，全 full pay 嘅喎。而且住喺呢度呢，附近嘅於是住行配套非常之方便。今日收到通知呢，交推11棟嘅單位，單價1萬1起就可以帶埋精裝交付，非常之靚仔。現樓咁啊，我哋呢個位置呢，開車5分鐘就可以去到兩大 shopping mall，一個係 Costco 同富日城。咁啊，富日城 Costco 樓下都有好多食肆，大大細細過百間，非常之啱我哋香港嘅街坊嘅。而且富日城 Costco 樓下就有中港直通巴士站，每日有12班次，每一個鐘有1班。咁啊，喺我呢度咧都可以開車10分鐘去到我哋一個深中直通巴士站，只需要18蚊就可以達到我哋深圳啦。咁啊，再往我呢度咧10零分鐘都可以去到我呢一個中山博愛醫院嘅。咁啊，呢個博愛醫院今年都開通咗香港嘅醫療券嘅，所以非常之靚仔。咁分鐘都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嘅一個濕地公園，比如我哋金鐘湖公園啦、濕地公園啦。咁啊，衣食住行都介紹啦。咁啊，依家跟住個鏡頭睇睇我屋苑係點樣嘅，係咪睇唔到我添？哇，1200可以做到大四房，你相信嘛？咁企喺呢度嘅係一個樹廳單位啦，南北對壘雙陽台。睇翻我哋一個廚房嘅陽台，哇，超大嘅陽台，見過未？仲可以望到我哋一個你泳池景、山景、別墅景，超靚仔嘅單位。再睇翻我呢個一個廚房，都非常之實用，可以放到雙開門嘅冰箱位，哇，正！好啊，咁啊呢個係一個客廳啦，層高都有3.15米，豪宅嘅標配。再睇翻我呢個主陽台，哇，可以做到7米嘅陽台，喺呢個陽台踢波打球都得啦，坐喺度飲下午茶咪好舒服添啦。仲望到我哋一個別墅景、山景、城市景，超靚啊！呢度別墅都唔少噶，800萬一間啊！再睇翻我哋個房間啦，1200尺做到4間房，每間房都係好實用嘅單位，而且仲有配備咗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呢個房都可以連接出邊嘅陽台。睇翻我哋嘅主陽房都係做咗個套間嘅，哇！呢度有咗一個咁大嘅飄窗位，仲望住我哋呢個花園式嘅一個場景，非常之靚仔。屋就介紹完啦，如果有興趣嘅嗱嗱聲揾我啦。